特別嚟探班啊，支持草蜢啊，特別探班羅文嘅大家姐同埋二家姐，後台嘅特別嘉賓。我哋又再重逢啦。領禮物。嚇！哇，領禮物啊！哇！一得個，咁多謝啊！唔好爭啊！唔好爭，唔好爭。係咩嚟嘅先？少少零食啫。食有得食啊！係啊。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杏仁餅啊！正啊！咁我哋都要回禮㗎。哎呀，即係我整呢個，哎呀，踩你太我先啦！多謝。回禮㗎嘛，你唔得嘅，冇禮貌你哋啊！好中意，好中意，同埋你咁啊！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演員證，而家你出演員㗎咯喎你。咩3個上兩度？係咪啊？有咩你即刻攞呢呢啲紀念品真係呢啲紀念品。係啊。咁我哋呢個後台前台通行無阻。冇咗。係啦，呢個演員證啊，掂啊？好啊，掂晒。We Grasshopper 草蜢巡迴演唱會終極站，廣州，大家 enjoy the party！1、2、3。今晚其實真係好難忘啦，因為今晚係We Grasshopper 嘅演唱會最後一場，咁但係又好唔捨得啦，又興奮啦，又好激動啦，因為終於都走咗好多嘅地方。但係今日咧有啲少少對於我嚟講係有啲美中不足啦。即係如果喺我做演唱會嘅期間，竟然咧兩兄弟個咪咧調轉咗，係我哋調轉咗，係調轉咗，係因為意外調轉咗。嚇！意外調轉咗，咁跟住我一唱，咦？點解冇咗我把聲嘅？我唱嘅時候我就冇咗聲嘅，我就估啦，我就喺度估，究竟我支咪去咗蔡傑度啊？點解去咗我就望，我就喺度望，咦？好似踩燈謎咁樣。蔡一傑個眼神好奇怪喎，好迷茫啊！跟住佢我就跳咗上去個台度。你唔知係我已經打晒眼色俾你㗎啦。我唔知係你定係佢啊嘛，因為我個支咪。咁但係我哋好一個舞步一轉一個 pose，我就換咗支咪啊！呢個冇人知道嘅，基本上。咁啊，又過咗一關啦，即係幾好笑，但係好自然嘅嗰個反應都係啦，啱啱開頭嘅時候幾好笑啊！呢個。夜半氣溫將我再牽引。廣州啦，咁我哋好多歌都要報批啦，咁所以就點唱唔到個環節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就喺度同即係廣州嘅朋友講一聲，即係寶貝對不起。咁啊，希望你哋心裏邊嘅一啲點唱歌咧，希望就喺我哋啲社交平台話俾我哋聽。咪4月尾唱俾你。佢哋真係好熱情。我哋如果再 encore，要唔要 encore 先？如果要 encore，我諗到一個方法嘅啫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？唱翻頭先我哋唱過嘅歌。從頭再嚟，真真正正嘅 encore。好唔好？你又無端端走去由頭唱翻轉頭啊！真係，因為
就係令到佢哋知道草蜢嗰種無限輪迴 loop 啊！嗰種文化就係我哋永遠都玩無限永遠 non stop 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搞到我哋啊！係啊！喂，大佬，即係我哋嘅音樂總監啊！哇，大佬已經踢晒腳嗬！不過啲 dancer 真係好 professional， 哇！即刻就上嚟就跟住就跳。唔係你估，梗係你估，即係你估啊！佢全部都精英嚟㗎。成個 tour 4年裏邊未見過呢個場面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得廣州有嘅。其實喺呢幾年裏邊咧，發生咗好多事，有疫情啦，有我自己入院做一個開腦嘅手術啦，但係所有嘢都過去。我希望所有人都係展望將來，個個都係身體健康。我祝我所有嘅朋友、所有嘅 band 幸福快樂。愛着你，就算無需點都深愛你，永沒法比淡忘對不起。咁我咧就唔捨得咧好多個畫面啊，因為每一笪地方咧嘅觀眾咧都有唔同嘅反應啦，有唔同嘅喜歡嘅歌啦咁樣，同埋每個畫面佢每個笑容啦，每個激動嘅動作咧，都印喺我嘅腦裏邊，咁所以喺整個 Regrasshopper Super 嘅演唱會咁多站咧，我哋都係咁開心嘅，因為玩得好高興啊嘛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嘛？每一站都係玩得好高興，咁就你可以揾翻自己嗰啲社交平台咧，你 po 咗嗰啲嘢咧，揾翻晒出嚟，重新 po 一次，連埋晒去，咁你就會知道嗰啲美好嘅精華喺邊度啦。不過我最唔捨得就係啲衫好靚。咁呢個演唱會完咗之後，我呢啲衫要保留翻喺度咯，即係唔會再着噶啦。我哋會留喺屋企。咁我哋儲下咧，其實咁多演唱會咧，我諗將會有一日，我哋會有一個展覽。我哋嘅成身臭汗嗰啲係嘛？咩臭汗？但係我洗翻乾淨佢㗎。我係將歷年嚟嘅演唱會嘅衫咧展現出嚟。其實今晚咧，我係有少少特別咧，即係有少少即係個人感情擺咗落個演唱會度。喺我唱 Family 嘅時候咧，我有一刻咧就鼻酸嘅。咁但係我一定要同自己講咧，唔得，我唔可以喺個終極尾場嗰度留一個醜樣嘅樣俾大家個印象嘅。咁所以喺度收翻。咁但係隻歌真係好感動咯！即係我見到大家喺前邊好多廣州今日好熱情，由第一隻歌開始就已經哇同我哋一齊融入咗個演唱會啊！咁所有每一個支持草蜢40週年、40年喎，你哋都咁支持我哋，我覺得即係你仲唔係我 friend 你係邊個？哇！嚟緊我哋就真係好忙啦，因為翻到去之後咧除咗我哋要個 run down 要快啲出嚟之外咧，咁就跟住落嚟2月頭咧，我就好多宣傳啦。你睇下，哇！我公司嘅同事已經望住我，已經話：哇！你唔早走啊！你唔好諗住飛啊！咁樣，即係我哋真係冇諗過，因為好多工作排山倒海咁樣嚟啦。同埋我哋嘅記招啦，係嘛？OK， 咁好多嘢都會 launching 㗎啦，咁到時大家密切留意我哋嘅動向啦。所以過咗今晚嘅慶功宴之後，我哋要收拾心情，將今晚難離難捨嗰個心情咧，就先擺喺保險箱先，咁再期待4月同大家即係嚟一個唔係嚟一個全新嘅紀念草蜢40週年嘅演唱會，紅館見。之後咧，我希望我哋草蜢邁向4月40週年嘅演唱會。我哋
新嘅演唱會，個 title 就唔係叫 Re 啦，我哋叫做 Three in Love。因為我諗唔到啊，即係3條友仔咧點可以堅持到40年咧？咁除咗愛，仲係咩啊？係咪3個相愛的少年 ？Three in Love。